後發唔使驚，遲來先上岸。Hello，咁多位，歡迎嚟到 Wrench 嘅分析頻道。喺呢度，我會用我自己多年累積嘅交易經驗，同你分享明確嘅港股以及美股嘅市場分析。咁4月3號凌晨，特朗普宣布咗新一輪嘅對等關稅嘅政策，對中國大陸實際關稅抬升至54%，略高於此前市場嘅預期。而對等關稅受影響嘅主要集中喺歐盟20%、越南46%、中國台灣32%、日本、韓國、泰國、印尼、馬來西亞等東南亞國家咧同地區，不過保留咗一定嘅談判空間啦。咁全球股市巨震，如果你有關注 Wrench 嘅話咧，並且按照我嘅建議進行我哋嘅倉位佈局嘅話，我相信而家一定會感覺到恐慌嘅，因為 Wrench 我嘅策略係咩啊？係唔係有成功幫助到大家迴避咗今次嘅大跌風險呢？手頭冇貨，你心中就唔會覺得驚啦，越跌越有機會。咁至於何時出手買咩，唔使急，俾 Wrench 一個點讚啊！每日關注我嘅更新，耐心嘅等待我嘅信號。咁市場上面低風險高回報嘅機會呢，我會第一時間喺視頻度分享俾到我嘅觀眾朋友啦。咁我哋一定要喺呢個之前，我一定要反覆嘅咁強調啊，我哋嘅港股市場係咩啊？係牛市啊！一定係牛市啊！大家唔使驚啊，下跌係唔使驚嘅，越跌越有機會。好，咁等我哋開始今日嘅分析啦。繼續先嚟睇指數。咁特朗普對等關稅落地，港股三大指數集體低開，科指盤初一度跌超3%，隨後維持震盪盤整走勢。截至午盤，恒指跌1.58%，恒生科技指數跌2.22%，國企指數跌1.44%。咁跌夠未呢？還未喎。呢一輪嘅下跌嘅終點有機會去到21163嘅。咁你如果有關注阿 Wrench，咁你就應該知道啊，對於恒指嘅呢一輪下跌呢，早就3月27號嘅時候我就已經明確提示過啦，就已經做出咗預判，並而且畫出咗呢條紅色嘅我哋嘅下跌路徑圖嘅。我喺好耐之前就已經畫出咗呢條下跌路徑嘅，並而且喺4月1號嘅視頻3分20秒我就已經明確嘅提示過2897會被快速嘅一個跌穿。我哋要做好準備，要迎接一個會直接車到21163嘅，仲有幾多空間？我都已經俾咗大家一個提示，並且喺13分27秒我俾到大家一個風險預警，提示大家22897會被快速嘅跌穿，警告下跌會加速。咁4月2號嘅視頻呢，4分45秒46秒，我明確判斷我認為聽日消息過完之後就會直接車穿我哋嘅22897呢個支持位嘅。事實點啊？事實我哋可以睇恒指嘅走勢與我嘅判斷幾乎完全一致啦。咁後續呢，我哋要關注21163啦，喺呢個位置能否形成一個反轉嘅，能否係21163形成反轉，咁就係我哋低撈嘅一個機會就會出現啦。繼續強調我對於恒指對於港股嘅一個判斷係牛市嚟噶，係牛市嚟噶，大家唔好灰心，唔好俾下跌，越跌越有機會，唔好俾跌嚇親低撈係我哋一直強調嘅一個主旨。咁22897目前已經由支持位，佢嘅關鍵支持位轉變為咩啊？佢嘅關鍵嘅一個壓力位，價格跌穿到關鍵位以下嘅時候呢，關鍵位就會由支持轉變為壓力位。咁 OK， 我哋耐心等待即可啦。咁繼續睇標普啦。標普方面呢，尋晚高開低走嘅，並且受到對等關稅嘅影響呢，收市盤後斷崖式大跌。
睇似呢個走勢毫無規律，其實係完全符合我哋技術分析嘅一個預判嘅。並且通過技術分析，我哋可以喺暴跌呢一輪暴跌之前，我哋及時嘅可以迴避咗呢個風險嘅。點解我會咁講呢？我哋先睇4月1號嘅視頻呢，5分37秒我就已經好明確嘅表明自己嘅觀點啦。我哋要關注5681.55681.5，我多次強調5681.5呢個恒指嘅關鍵位置嘅重要性並且如果衝擊失敗我哋可以離場自己嘅一個美股嘅一個正股我哋可以離場美股一個正股。我哋結合盤面嚟睇，標普係點係咪都有繼續向上升嘅，去試探上方嘅壓力位，並且係點5681.5突破失敗。呢個係我哋單純嘅由技術分析，我哋有盤面嚟睇嘅。你睇日線圖可能唔係好明顯我哋係一直都係關注5681.5。咁呢個價格，如果你喺1小時 K 去睇就會非常驚人啦，係咪？5681.5多次突破失敗，佢突破失敗佢就會轉成點就會轉跌嘛。咁我哋嘅正股係咪就要離場呢？咁就係我哋一個符合我哋嘅離場條件啦。目前呢，美股嘅下跌趨勢就係我哋睇標普500指數嘅下跌趨勢已經形成咗啦，佢嘅下跌趨勢已經形成咗啦。我哋將會點做呢？我哋後續會點做呢？將會按照我哋3月31號視頻入面5分25秒嘅一個觀點，跌穿之後轉向，我哋喺美股市場去尋找啲垃圾股去做空嘅，有空持嘅美股我哋技術面或者基本面較差嘅一個美股，我哋去做沽我哋係可以喺節後就係我哋下星期我哋去揾做沽嘅一個機會。不過目前嚟講呢，唔需要太急我哋保持戰略定力就可以噶啦。咁如何去實戰呢？好簡單。咁同時我哋都可以畫一個對於美股嘅一個下跌路徑嘅，我哋可以已經提前畫出嚟啦。至於跌到邊呢？我哋暫時標普睇係跌到5219.3嘅，我哋可以睇5219.3，咁佢回到5559就係佢上呢個下跌趨勢線嘅一個附近啦，或者仲高一啲啦。佢如果回踩佢嘅下跌趨勢線咁再向下嘅時候，我哋可以尋找一個有空持嘅美股，我哋進行一個沽空嘅。咁佢嘅空間大概有幾多呢？咁樣估算嘅話，目前嚟講，我哋先暫時睇6.85% 嘅一個下跌嘅跌幅嘅。咁整體一個策略呢，我哋進行一個調整嘅。港股無需改變啦，預判嘅下跌會延續，暫時取消想買入嘅話，我哋耐心嘅等待低撈嘅機會耐心嘅等待恒指跌到21163嘅。咁美股呢？美股嘅策略我哋進行調整，5681.5已經轉成壓力位啦。咁我哋就要點？我哋轉睇跌之後尋找做空嘅一個機會。咁咩機會呢？就係我哋頭先同大家講嘅，佢回踩再向下嘅一個機會啦。就係先回到佢嘅下跌趨勢線，並而且開始跌嘅時候即是紅圈嘅呢個位啦，就係我哋一個比較唔錯嘅一個做空入場嘅一個機會啦。咁拼多多呢？拼多多都係我哋要講一下嘅，因為拼多多喺之前嘅視頻度都提到已經擊中咗我哋一個買點嘅信號，117.9 已經擊中咗我哋買入嘅信號。但係尋日美股已經喺5681.5佢突破失敗，咁就符合我哋拼多多嘅一個出發離場嘅條件，已經出發咗啦。咁我哋目前嚟講呢，係冇賺到咩錢嘅，呢個我哋要承認呢個事實。我哋冇賺到咩錢，我哋點我哋平手離場先我哋先平手離場。
唔好猶豫平手離場。咁我哋已經喺尋晚嘅時候觸發咗我哋離場嘅條件，平手離場嘅。咁我哋進行一個快速嘅總結啦。恒指方面呢，恒指方面繼續係睇跌嘅，並而且咧佢嘅關鍵支持位22897已經轉變成佢嘅關鍵壓力位啦。關鍵阻力位22897，咁佢嘅目標位咧仲係維持21163唔變嘅，我哋繼續喺21163等待我哋嘅低撈機會就可以啦。標普由睇升轉為睇跌嘅方向係跌嘅，關鍵嘅阻力位咧5559，咁關鍵嘅支持位咧5219.3嘅，咁關注嘅正股咧，我哋港股目前冇任何嘅一個買入計劃，繼續等待一個低撈嘅機會。咁美股方面咧，拼多多咧已經喺尋晚嘅時候出發咗一個離場嘅條件嘅，咁我哋喺尋晚已經係需要平手離場嘅。咁目前嚟講，我哋係完全保持住一個持有現金、子彈非常充足嘅一個情況啦。咁我哋可以放心嘅、輕鬆嘅去度過我哋嘅一個假期啦。咁 OK， 今日嘅內容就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嘅支持啦。記住撳個追蹤掣，你嘅支持係我持續出片嘅動力。咁清明節假期呢，都希望大家好好調整狀態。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